冇事咧，唔好同任何人走得太近啦。咩聚會啊，咩出嚟傾下偈啊，咩應酬，咩酒局，咩社交，能免則免啊，能推咧就推咗佢。接觸太多，講太多咧會生是非噶嘛。聚會聚多咗會惹麻煩噶嘛。只要關係一複雜，矛盾咧自然就會嚟噶啦。只要唔同其他人打交道啊，你會發現日子會覺得越嚟越好，相當舒服嘅。有啖飯食，有個地方瞓覺就足夠啦。人生好多煩惱同埋唔快樂，其實都係嚟於你接觸嘅人同埋事嘅。人到中年合唔合群咧，真係一啲都唔重要。活明白、活通透咗先係最重要嘅。人哋點睇你，咪由得人哋啦，一啲都唔重要嘅。自己看破不說破啊嘛，知世故而不世故啊，開心先係最重要啊，咁先係真本事。真正嘅成熟咧，係要學識同自己去相處。嗰啲熱鬧飯局散場之後咧，最後陪你嘅終究還係你自己嘛。低質量嘅社交不如高質量嘅獨處，討好人哋不如去滋養自己。一群人嘅落寞不如一個人嘅自在。中年人嘅高級活法係咩啊？圈子細咗，日子好過咗，將時間交俾值得嘅人咯，冇必要啊硬融入去嗰啲唔適合你嘅圈子，將精力咧用喺應該做嘅事情上邊。你嘅價值唔需要其他人嚟定義噶，獨嚟獨往，唔係孤僻嘛，係你清楚自己想要咩，令我安靜咁去獨處，亦唔好勉強自己去合群嘛。永遠記住，低質量嘅社交不如高質量嘅獨處，遠離嗰啲無效嘅社交。獨嚟獨往，先係人間清醒嘛。